大家好啊，又係我華樂坊主啊。咁咧哇呢排咧開得好密啊，咁所以咧就先啦，教一教先。咁啊陸續有來啦。咁啊頭先出去教書，翻到嚟之後咧就又有2件啦。好啦，嗱呢度1件都幾多嘅，跟住咧仲有1件細嘅。講起呢1件咧真係麻煩啦，大嗰件就喺海關度啊扣咗兩個幾禮拜啊，等我成日都喺追佢哋咧，因為真係點講啊，即係咧未試過咁耐嘅，通常都係最耐都係3-4日嘅啫嘛，竟然咧今次耐到咧就係咩都唔知點解咁啊，睇下點先啦嚇。好啦，咁啊拆啦嚇，咁啊拆咗呢個細嘅先啦，拆下呢個細嘅先啦。呢2個咧應該係同一類嘢嚟嘅，不過咧就睇下先啦。好啦，嗱呢度有一樽咧就係嗰啲咩啊？鹹甘棗啊，即係我哋細個食嗰啲咧。咁不過呢一隻鹹甘棗我發覺咧，以前我哋細個食嗰啲鹹甘棗咧，有兩隻，一隻陳皮丸，一隻鹹甘棗。咁鹹甘棗咧，細個食嗰啲好鹹嘅。咁唔知點解咧，而家冇得賣喎，連裕華都冇喎。裕華就係唯一一間有機會買到呢啲嘢噶啦嘛。咁咧今次咧，咁啊網上買啲鹹甘棗咧，而家好似咧全部都唔係咁鹹嘅，唔知點解。咁今次咧就試下買呢隻啦，呢隻就係濟公嗰隻咧，濟公牌咧，呢個出名嘅，即係嗰啲猴寶啊。嗰隻嚟㗎，咁啊今次試下買呢隻好唔好食啦咁樣啦，不過睇下樣都係唔係好鹹啊，要食過先知啦。唔係喎，點解唔而家食咧？咁樣啦，不過而家唔得，而家手污糟啊，拆完嘢唔好啦，咁樣。好啦，跟住另外啦，嗱今日咧有4種涼果嘅，係啦，咁啊，如果中意食涼果嘅咧就留意啦嚇。好啦，咁睇下呢個係咩先嚇？呢一個咧，呢個我買過㗎啦。咁呢個咧就係嗰啲叫做咩啊？香水檸檬啊，香水檸檬乾啊。咁所謂檸檬乾就唔係乾爭爭嘅，係嗰啲濕嘅，即係濕檸檬嚟嘅咁樣啦。咁啊呢隻嘢咧就賣得好鬼貴嘅。正常咧就係賣20蚊人民幣啦，當然20蚊就250個 gram。咁今次咧就啱啱有張券啊，成咁樣咧，咁呢度咧就係16蚊250個 gram，咁叫做好難得，即係好少可撞到咁平嘅，咁所以咧就買都買唔切㗎啦咁樣。咁呢隻咧就雖然佢貴，但係真係好好食嘅，同埋咧食唔出有糖精啲味道咯。我睇下佢有冇糖精啊先呢度講。佢都有喎，但係唔係咁濃咯，所以咧即係覺得唔係話真係好多糖精嗰隻咯。好啦，跟住拆包大㗎啦嚇。咁咧大嘅呢一包啦，呢包咧就 total 有8片嘅，據我所知嚇。因為頭先我搭車嗰陣咧，我整理緊即係嗰個因為呢個我自己買噶嘛，有價噶嘛，咁啊整理緊嗰啲價錢嘅時候咧就咩啦。好啦，咁啊逐件嚟嚇，8件嘢，睇下先，呢度4件6、8係啦，啱啱8件。好啦，再逐件嚟啦嚇。我睇下呢一件先啦。呢一件咧都極有可能係涼果嚟嘅。唔係，呢個咧就係嗰啲咁嘅。上次我買嗰啲咧，嗰啲爪子肉咧，係啦。咁啊呢個咧就係滷水嘅吧。呢個好貴啊，呢個醬香嘅。咁但係而家咁丁士咁大個咁樣啦，咁就唔緊要啦。不過擠到咁多油我都驚驚地啊！呢隻咧，不過呢啲應該有防腐劑嘅，有防腐劑㗎，有，係啦，有呢個乳酸鈉啦、三聚酸，睇唔到啦，係啦，好啦，咁跟住啦，仲有啦嚇，不如我除咗戴眼鏡啦，因為好熱啊，戴住好熱，同埋我都睇到㗎啦，好啦，咁呢一個啦，呢個咧就好神奇嘅嘢嚟嘅，好得意嘅，我諗男士先睇得㗎啫呢個嚇，咁呢個係咩嘢咧？就咁嘅形狀嘅嘢嚟㗎，咁其實佢係咩嘢咧？佢攞嚟咧整理啲鬚嘅，即係如果有流鬚嘅話咧，咁呢一邊咧就可以咁樣睇下先嚇，咁樣定係咁樣咧？即係佢呢度即係咁樣啦，即係譬如呢度咁樣啦，
咁樣撳住咗呢一度啦，咁你可以咧就剃呢一啲啦。咁嘅時候咧，咁呢邊亦都係一樣啦。咁嘅時候咪會好齊整咯。其實流蘇咧最怕就係唔齊整啊，唔齊整就好似乞衣咁樣噶啦。咁所以咧就呢個有咁嘅用途啦。咁佢好多功能我都要慢慢去食啦咁樣。嗱，梳都有㗎，係啦咁樣啦嚇，咁樣就好得意嘅嚇。咁男士如果有流蘇嘅話咧，就都要注意啦。咁呢把嘢咧係好特別嘅嚇。好啦，跟住啦。呢一個咧睇下咩先啊？呢個應該係零食嚟㗎啦，係啦，涼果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枇杷乾啊，即係嗰啲枇杷整出嚟嘅。咁但係呢一隻咧就有啲叫竹鹽嘅，即係喺竹入邊整出嚟嗰啲鹽啦。咁咧呢隻如果有竹鹽咧就好好味嘅，即係鹹鹹地、甜甜地咁樣咧。呢個枇杷乾對喉嚨好啦。頭先我一路上堂咧，哇都好口乾啊！呢個。咁有張券喎，呢張券咧就俾5蚊咁搞咗咁多，我覺得唔順啊！你睇下點先。好啦，跟住呢一個啦，呢個又係大包嘅。咁呢個咧都好可能係零啊，呢個唔係啦，呢個唔係零食啦。嗱，呢個又要呢個我第二次買㗎啦。呢個咧就係咧即係啲青海老字號啦，即係好多年㗎啦。咁同埋好乾淨。呢個就係青海嗰啲湖鹽啊，即係其實咧，青藏高原咧，佢以前咧就係喺海底嘅，咁啊經過個叫做地球嗰個叫板塊啦，咁啊板塊即係有個印度板塊咧就撞過嚟之後咧，即係撞過喜馬拉雅山度咧，咁以前就唔係喜馬拉雅山嚟，以前係海底嚟嘅，咁啊即係將佢撞起咗，變咗做咁嘅高山咯，咁樣咧就咁唔淨止嗰度嘅，咁啊成個高原都係嘅，咁所以咧。呢啲嗰啲上邊嗰啲湖咧就唔係淡水嘅，係鹹水嘅，因為佢以前係海嚟噶嘛嚇咁樣啦。咁呢啲鹽咧就係好乾淨嘅，係啦。咁咧就同埋咧佢咧即係為咗要保持呢個咁嘅質量咧，佢人哋嗰啲鹽咧好中意加種化學嘢嘅，就令到佢咧唔會黐埋一嚿嚿嘅。咁佢而家都唔加啦，佢直情講到明係冇加嗰啲咁嘅嘢嘅。咁啊，即係變咗原裝嘅鹽咯，咁樣噶。咁如果用呢一隻鹽嘅話咧，你發覺咧倒落個呢個罌入邊嘅時候咧，有時佢會即係結埋一嚿嚿嘅，係啦。咁但係唔緊要，你一匙羹撳落去已經係散開咗。咁但係好過咧，有啲咧你見佢完全係好似沙咁好流暢咧，其實嗰啲係加咗嗰啲咁嘅即係嗰啲唔知叫防咩劑嘅，總之就唔會結㗎啦。咁我呢個咧就係會結嘅，但係咧就咁先至天然咯。係啦，2包，每一包咧就係400 gram， 即係呢個800 gram。好啦，跟住呢一度呢一盒啦，睇呢盒咩先啊？哦，嗱呢個又有嘢講啦。嗱呢一個咧睇住咧，檀道啊，即係檀香嘅意思啦嚇。嗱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我之前話我喺個説明嗰度咧話有個咩稀有咩罕有嘅香水啦。嗱其實咧以前咧即係未有呢啲嘢嘅時候咧，買嗰啲咁嘅出邊買嗰啲古龍水咧，即係嗰啲鬼佬嗰啲咧，哇貴到咧幾百蚊一支啊，成咩樣咧？其實根本就差唔多。咁咧同埋嗰啲都係普通嗰啲味啦。咁但係呢一隻有咩特別咧？佢就話檀香啦。咁我唔理佢化學嘢又好咩都好啦。總之佢係檀香嘅味道啦，咁樣啦。咁啊有啲柏樹添嘅呢度嚇。咁呢隻味咧就唔知點解咧好香嘅。咁咧呢隻咧佢就話咧就唔係噴皮膚嘅。咁但係噴皮膚都得嘅。咁佢就話噴衫嘅，係啦咁樣噶。咁咧就即係呢啲檀香係即係潔淨辟邪噶嘛。咁所以都係好好。同埋呢隻嘢咧咁大樽咧120ml咧先係3蚊咋。係啊，咁呢隻咧我就覺得因為我其實買過好多隻噶啦，咁咧即係隻都唔貴嘅，咁但係你記得睇得多啲喎，因為咧佢個價錢爭得好遠嘅，有啲賣到成20-30蚊都有嘅喎，咁所以咧就要睇清楚啦，比較下價錢啦嚇，平呢啲係3蚊嘅啫，咁樣啦。咁呢隻我覺得就係咧，我而家就嚟噴衫同埋噴嗰啲咩地方都得噶啦，噴屋啊啲咩等有陣味啦。咁另外有一隻咧，今次我買咗2隻嘅，咁咧開唔開到嗰度先啦嚇，開到嗰度先再講啦。好啦，係啦，啱啱開到啦。嗱呢個就另外一隻香水嚟嘅，係啦。嗱呢一隻咧都係啦。咦佢俾咗封咁先嚇。哦，大寫檀香冇錯啦。嗱呢隻咧就係香水嚟㗎啦。
係啊呢隻。咁咧我睇下呢度有冇先，因為我前2日開咗一樽，咁唔緊要啦，開俾大家睇下啦。嗱，咁呢個咧就係咧就可以噴身嘅，咁同埋呢一個嘅味道咧亦都係好香嘅，即係呢個咧再濃一啲嘅，係啦。咁佢叫大寫檀香啊。咁呢隻咧個味道咧，咁我通常去咩嘢咧？譬如因為我有時咧都去墳場嘅嚇，去墳場拜祭我阿媽嘅咁樣啦。咁咧去完之後咧，我就會噴一噴呢啲噶啦。噴一噴呢啲咧就即係噴喺自己身度啦，咁樣啦，咁就可以辟下邪啦，咁樣啦，因為有第二啲嘢咁啊可能會。咁但係咧，就算冇呢啲嘢嘅話咧，佢純粹你當為一支香水咧，佢都好香㗎，即係佢好舒服嘅。同埋我個皮膚咧勁敏感嘅，好多牌子都用唔到嘅。咁但係呢隻嘢咧係對我完全係100%嘅，係啦冇問題嘅咁樣。咁呢啲咁玻璃咁重咧，我直情咧將佢即係撬開晒咧，就擠喺嗰啲細嗰啲膠樽度咧，咁啊隨街都可以攞住嚟啦，咁啊隨時都可以噴得到啊，成咁樣啦，或者游完水咁樣咧都可以噴啦啊！咁呢隻咧就唔濃嘅，即係嗰種味咧係唔會好刺鼻嘅。譬如有啲人咧噴得古龍水多咧，咁佢陣味咧可能好勁咁啊，好乞人憎咁啊，有時有啲即係勁一滯咧。咁呢隻就唔會，呢隻係好淡，淡得嚟咧好香嗰種咯。咁啊好點，即係好明顯嘅檀香味嘅，係啦。咁啊呢度咧呢隻就貴啲啦。咁但係呢兩隻加埋咧都係10蚊10零蚊度啦。我唔記得咗幾多。咁但係記得比較啦，因為我睇過有一間咧係的，而且佢咧賣到20幾蚊嘅，係啦，30幾蚊都有，淘寶嗰邊有嘅，係啦，即係有買得貴嘅。我初都係嘅，初淘寶咧唔知價咧，有時買嗰啲 T 恤咧見係30-40蚊咧，覺得好平㗎啦嚇，香港啲嚟講都冇。但其實原來嗰啲咧只係賣10零20蚊嘅啫嚇，咁樣啦。所以真係要咧俾即係用少少耐性咧去比較一下嘅咁樣啦。呢啲有時呢啲其實銷售咧係一種點講啊？唔係一定買1分錢1分貨嘅嚇，理論上係，但好多時唔係嘅。有時有啲心理嘅嚇，尤其是嗰啲醫美嗰啲啊，即係醫學美容嗰啲咧，嗰啲真係玩心理㗎咋，嗰啲唔係真係話係一啲咩咁樣噶。好啦，嗱呢一個啦，嗱呢一個咧就係嗰啲叫做老藥桔啊，潮州嘅特產嚟嘅，即係咧佢將啲嗰啲咁嘅桔仔咧整到黑色咁嘅啦。咁呢隻咧就係好對個喉嚨好好嘅。我睇下呢度有冇加先嚇。佢都有少少甜蜜素，但係我以前食咧就係咧同埋糖精都有少少。以前咧就係以前買啲係完全冇糖精嘅，咁咧就呢個唔知濃唔濃咧咁樣啦。咁啊呢啲咧食落喉嚨好舒服嘅咁樣啦。咁啊老藥桔啦咁樣啦。咁呢隻我都擔心佢可能唔知會唔會唔係咁好咁樣。咁啊試過先啦，試過之後同大家匯報啦。我相信呢一樣嘢咧好多人都中意嘅，尤其是即係女聽眾啊。好啦，跟住最後呢一盒啦，呢盒大盒嘅，睇下乜鬼嘢先啦。家的味道，我知啦。呢隻嘢都幾貴嘅，呢隻嘢都。嗱，呢一罐嘢咧就好輕嘅啫。咁佢唔係冬菇嚟嘅，係啦。咁係我好中意食嘅就係草菇啊。係啦，嗱草菇大家都知啦，好貴嘅。譬如咧喺即係喺超市啦，嗰啲億萬牌咧有一隻叫億萬牌。咁億萬牌咧，佢嗰啲咁嘅原粒草菇咧都要成10蚊一罐嘅，即係10鬆啲蚊一罐嘅咁啊。咁咧就惠康有一隻佢自己出嘅，即係嗰隻Meadow 嗰隻咧，Meadow 嗰隻咧都撞正星期三有樂悠卡嘅話咧都有9折嘅，咁但係都要成9蚊啊，成咁樣咯。其實得好少嘅啫，得嚇。咁但係呢一隻咧，你諗下啦，佢呢啲即係咁乾嘅嘢咧，佢雖然係個量係好少嘅啫。佢唔知話幾多百幾 gram 啫，但係因為呢啲輕稱啊嘛，咁啊，咁咧呢啲咧就乾嘅，咁我可以咧，因為香港好少見啊，香港冬菇啊大把嚟見，但係呢啲咁嘅草菇乾咧，我一次都未見過，係啦，咁啊因為我勁中意食草菇嘅，因為佢可以整好多嘢，整伊麵啊，炒餸咩都得嘅，同埋咧我種咗最多咧就係整冬陰功啦，係啦，冬陰功咧就係落冬菇，唔係落草菇同埋落蝦㗎嘛。嚇，同埋嗰啲香茅啊，嗰啲炸嘢咁樣噶嘛，咁我成日都整冬陰功飲嘅。咁呢一個咧，哇，整冬陰功可以食得豪啲啦，咁多咧發起嚟有排食嘅，咁啊就可以豪。下次食冬陰功咧就唔使話就住嚟落啦，可以豪啲啦，落多啲啦咁樣啦。咁樣咧就
好啦，咁今日咧就10件嘢嚇，都算多噶啦。咁咧就係啦。咁啊，但係咧繼續啦嚇，因為咧就呢排咧係好多嘢收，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屋企人咧就加入咗呢個拼多多嘅咁樣啊嘛，咁啊亦都係啦，即係搏命係咁買成咁樣啦。不過我哋咧啲嘢都係實用嘅嚇，不過有少少就係可能佢哋唔知啦，咁啊買啲重複嘢咁樣啦，咁就唔係一模一樣嘅，而係都有啲唔同，有少少分別嘅咁樣啦。好啦，咁今日多謝大家嚇。嗱，如果未訂閱嘅朋友咧，唔該快啲訂閱啦。咁你可以咧就成日睇到我開箱啦。嗱，我夠膽講咧，就係我全香港開箱得最密嗰個人嚟㗎啦，係啦，即係全香港開得最密㗎啦，咁樣啦。咦，頭先呢個咩味咧？辣辣地嘅咁樣，係啦。好啦，咁樣咧就好啦。咁今日多謝大家嚇，咁麻煩咧就可以點讚留言同埋分享俾你中意睇呢啲嘢嘅朋友啦。咁啊，多謝大家，好，下次再見，拜拜。同場加映啦嚇，咁啊睇下買咗嗰啲嘢咧，試咗之後點樣啦？嗱，今日咧基本上咧就會試食物為主嘅，係啦，因為其他嘢都冇乜特別啦。好啦，咁啊先嗱呢個上次買嘅，記得我話嗰個上海月餅咧蘇式月餅咧真係叫做咁咧就試下。我今次試呢個就係椒鹽味嘅，睇下好唔好食啦。都幾好啊！個餡咧，大家睇下，都係啲辣辣雜雜啦。咁佢咧就係主要係甜嘅，不過咧呢個椒鹽咧就有啲椒鹽味咯。特別啲花生啊、冬瓜啊，我睇下啲咩先嚇。係啦，嗱，我講得啱啦，有呢個嘅。花生啦、黑芝麻啦、冬瓜丁啦，啲冬瓜啦，清水紅絲呢個唔知係咩啦，清水綠絲即係嗰啲咁嘅有顏色嗰啲唔知乜鬼嘢即係食得噶啦，麥芽糖食用鹽、花椒粉咁呢個幾好食喎，頭先我食咗2啖，仲想再食。好啦，一陣間講完之後再食啦。好啦。跟住咧，就呢個唔開住啦，太難啦，開。好啦，我開呢個藥吉先啦，睇下得唔得先。好啦，咁啊揀一粒試下先啦。佢係咁樣嘅啲藥吉啊，即係黑色嘅。都幾好，不過我嫌佢咧甜得滯，可能佢就係加啲糖精啊。我以前買嗰隻咧喺淘寶嗰陣咧，嗰隻咧真係咧食唔出有任何嘅糖精嘅，係啊，嗰隻真係幾好食。咁呢隻咧就稍為甜啲啦，咁佢又唔係差嘅，但係我就嫌佢甜得滯咯，即係甜一啲咯，食多一嚿先嚇，係咯，一樣。佢唔差嘅，食到啲中藥味嘅。抹一抹手先啦，太黑啦。好啦，試呢個咁嘅鹹甘棗啦。呢封得好好嘅。咁嘅樣。幾硬，但係唔鹹喎，但係咧都幾濃一啲嘅，好似有中藥味喎。睇下佢有啲咩嚇？佢就話咧有金桔啦、酸棗、檸檬、骨皮、佛手，係啦，呢啲就係主要成分啦。咁有白砂糖啦、甘草啦、茶葉啦、食用鹽、香辛料、食品添加劑嗱，嗰啲就係純粹其他啲嘢啦。嗰啲通常都係防腐劑嚟嘅。
唔難食，但係麻麻地，即係肯定唔會再買噶啦，因為佢唔夠鹹。其實尋找呢個鹹嘅鹹金棗啊，揾過好多次都揾唔到，即係都唔隻都唔得。好啦，試呢個枇杷乾。嗱，佢呢種竹鹽枇杷就係咁樣嘅。嗱，呢個就係佢竹鹽啦，係啦，即係唔係普通鹽嚟嘅，喺啲竹度整，唔知點樣整㗎啦。呢個幾好喎，唔覺有好多添加嘅嘢，咁咧就鹹鹹地、甜甜地咁樣啦，幾好喎。咁佢去咗核嘅，四川嘅，呢個真係唔錯，呢個真係冇買錯嚇，枇杷乾。好啦。跟住咧個檸檬乾啦，個檸檬乾都唔使試，我以前買過都好嘅咁樣啦。咁我因為要揾到嗰啲玻璃樽先至剪出嚟啦，費事啦。咁樣咧就嗰啲乜嘢？仲有嗰個咁嘅魚片啊！上次買嗰啲魚片咧，青島魚片咧。有啲腥味啦，打出嚟已經，因為咁樣，OK 嘅魚味濃，不過咧佢應該落咗好多粉啊，咁而嗰啲粉咧感覺上好粉啊，真係好粉咯，味道 OK 嘅，烤得好好。嗱，感覺上咧好似好多粉咁樣咯，係嘛？好啦，咁樣咧基本上咧都差唔多啦。嗱，咁呢個咧檸檬乾咧，到我揾到個樽嘅時候咧，先再試俾大家睇啦嚇。買咗好多啦，有排都唔會再買涼果噶啦，係嘛？好啦，咁今日就係咁，又係啦。咁我哋同場加映完畢啦嚇，多謝大家收睇，拜拜。